音波，你哋做乜嘢聚埋一齊呀？我哋開會係有原因㗎，星星叫。我哋全部都發現到，我哋日日都俾啲冇用嘅波派同人類打敗。我哋唔可以咁㗎，我哋係狂派，我哋應該先至係統治者先啱，虐待人嗰個係我哋先啱。我諗到個方法啊，唔係㗎，唔好嘈啦，矮仔，冇人想聽你講嘢啊！你錯啦，星星叫。我哋每個人都為自己嘅目標而犧牲，惡派個滅絕係必須㗎。你個領導才能真係好差，係時候要轉領袖啦。狂派，睇下你哋個兄弟做乜嘢？佢講大話㗎，佢淨係識得講乜嘢係好，乜嘢係啱。我先至係狂派個領袖，我先至係唯一一個帶到你哋返。星星叫佢挑戰你，呢個係我哋嘅方式。準備好戰鬥。等陣，等陣，等陣。音波，不如我哋兩個一齊做。傾偈嘅時間完結，噴頭何味？星星叫。唔會，去死啊！哎呀！等陣，唔好。乖嘅雀仔。音波，我會原諒你，你仲可以行條啱路㗎。你仲可？我忍夠你啦。唔好啊！再見啦，星星叫。呢一啲零件會用嚟維修，但係我係唔會用嚟淨係維修我。我哋會一齊維修，一齊征服，一齊破壞。你哋全部係咪同我一齊，兄弟？狂派尊重我哋個新領袖。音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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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音波。